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今次個封面有個小朋友坐住隻鸚鵡飛嚟飛去喎。朋友，你又估下個故事講咩呢？有小朋友好細心喎，佢見到西蘭花啦，同埋紅蘿蔔。今次嘅故事可能關於食物。學習好好吃飯，晴晴的魔法水晶。圖文1、2、3，老師。食飯時間到啦，但係晴晴一啲都唔開心啊！晴晴喺度諗，又要食飯，我唔想食啊！媽媽好溫柔咁氹晴晴，晴晴再食多3啖啦！你睇下，匙羹小火車要開入你個口入面啦！咣咣咣咣咣！但係晴晴另歪塊面話唔要，我飽啦！晴晴食咗幾啖就好似陣風咁走咗去玩玩具啦。晴晴成日都唔食嘢，媽媽真係覺得好頭痛啊！到夜晚，大家都瞓着咗覺，呢個時候晴晴個肚喺度打鼓啊！好肚餓啊，個肚好唔舒服啊！你好啊，晴晴，我係你個朋友毛毛啊！晴晴見到之後，好興奮咁攬住個公仔同佢講 Hello， 毛毛。毛毛指住晴晴個肚講，噓，你聽下，你個肚仔喺度打緊鼓啊！佢話佢好肚餓啊，你需要食飯，佢先至可以舒服咁瞓得到覺噶。晴晴話，但係我唔係好鍾意食飯喎。突然間，毛毛變咗好多寶石出嚟啊！晴晴去捽一捽眼望，呢啲係寶石，閃靈靈噶。毛毛打咗個關斗話，係啊，當你每日食咗啲飯菜同肉，寶石就會出現噶啦。寶石會有神奇嘅力量，令到你爸爸媽媽獎勵你，可能會帶你去食好食嘅嘢啦，送一個溫暖嘅抱抱俾你啦，或者可能帶你出去玩啊！哇，我好想要啊！好啦，晴晴，約定你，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去到食飯時間啦，晴晴佢竟然好主動咁樣上咗張凳度坐啊！毛毛，你去咗邊啊？毛毛，食飯啦！晴晴嗌完毛毛之後，突然間毛毛真係出現咗啊！晴晴，我哋嘅任務要開始啦！突然間個雞蛋黃喺度發光啊！食咗佢，你就會有第一粒寶石，黃寶石噶啦！晴晴佢竟然好乖啊！佢真係食咗個蛋黃喎！晴晴開心到彈起啊！接住落嚟係紅寶石，食完之後你就會皮膚變靚靚噶啦！我要變靚靚，晴晴個寶箱又多咗粒寶石啦！但係呢個時候，媽咪拎咗碟菜出嚟啊！晴即刻擰晒頭，揈晒隻手講：我唔要食啊！毛毛攞咗粒綠寶石出嚟，晴晴都依然係唔肯食。啲菜又難咬又難食啊！我唔要食啊，唔要啊！毛毛走咗去摸一摸晴晴塊面，安慰晴晴。晴晴，我知道啊，你唔鍾意食菜啊嘛，但呢碟菜係媽媽好俾心機煮噶，可能好好味噶，不如你舐一舐，試下係咩味啦，喺度陪你試啊！晴晴諗咗好耐，雖然佢都唔想食，亦都唔鍾意食，但係佢決定伸條脷出嚟
舐一舐，試下係咩味先。晴晴舐完之後，發覺冇想象中咁難食喎，鹹鹹地，其實都 OK 啊，都可以食喎。所以晴晴咬咗第一啖，然之後佢食晒落肚啊！晴晴開心到舉高咗隻手講：媽咪，我做到啦！毛毛，你睇下，我食咗啦！好嘢！晴晴儲到第3粒寶石啦！毛毛同埋媽媽都覺得晴晴佢今日好勇敢啊！就算啲嘢食佢唔想食，佢都肯嘗試食少少，試下個味道。所以佢哋決定獎勵佢去公園玩啊！去到公園，晴晴佢仲好自豪咁同身邊嘅人講啊：我話你哋聽啦，我今日食晒媽媽煮嘅飯啊！身邊嘅姨姨叔叔聽到之後都讚晴晴好叻啊！返到屋企又要食嘢啦，但係晴晴佢今次冇扭計啊，亦都冇跑走咗。佢問毛毛：毛毛，今次會有咩色嘅寶石啊？朋友，你估下今次會係咩色嘅寶石呢？就係橙色啦。然後佢仲好大啖咁食咗嚿番薯啊！咦，你睇下，晴晴佢越嚟越叻，儲得越嚟越多寶石。晴晴今日咁勇敢，食咗咁多嘢食，又儲咗咁多寶石喎。唔知爹哋媽咪聽日會點獎勵佢呢？係陪佢睇一本書，可能會帶佢去公園玩，可能獎勵佢食一樣佢鍾意食嘅嘢食喎。小朋友，咁你今日有冇好似晴晴咁食咗好多健康嘅食物呢？你又食咗啲咩啊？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俾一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我哋最新嘅繪本。如果你都想根據小朋友自身經驗度身訂造故事，歡迎透過IG 與我聯絡。